咁咁開始就係、又係講一句嘢啦 disclaimer 啦。今日所講嘅嘢純粹OK。Shiny C 你用嗰個 MA，因為 MA 佢係 single time frame 啊。我個 send line 咧係一個 multiple time frame。我用點解我用一個唔同嘅 time frame 咧？你記住一樣嘢咧，嗰、個大市由升轉去跌咧，係由個 lower time frame 開始噶嘛。OK，即係例如你睇呢個 Google。OK，我開始我入嘅時候咧，我係唔需要睇 lower time frame 嘅，我主要都睇翻個 higher time frame。OK，monthly、daily、weekly、monthly 位 number。當佢升到佢咁高嘅時候咧，我先至會開我啲lower time frame 出嚟睇。10分鐘頭兩分鐘3分先咯。10分鐘，因為一轉個 time frame 一轉去由一個 up trend down trend，佢一定係先破咗你嗰個15分鐘嘅 SLD 嘅。OK，如果你將呢個圖咧，你轉翻做15分鐘咧，你會見到已經呢度位已經破15分鐘嘅 stand line 噶嘛。咁你就如果咧係炒到咁細 time frame，呢啲位你已經走咗噶啦。OK，或者你會俾，如果你係出嚟俾多啲 ROM 佢嘅時候，就用呢一個嚟到做吹入，佢係 1 hour 嚟。如果連 1 hour 都破埋咧，去到2 hour，哇！That's SL 咧就即係話佢哋嗰個rotation，就唔係用 moving average，而係話20 moving average，move 嗰啲係經常教你。OK。我教你係用一個叫做multiple time frame 嘅 concept 去做嘢。一個 market 佢由一個 end 轉落去一個單邊嘅時候咧，佢一定係從一個 low time frame 開始嘅，從一個15分鐘開始，一個鐘頭破咗15分鐘，破1個鐘頭，破2個鐘頭，破4個鐘頭，破8個鐘頭，佢就真係單槍啦。OK，你可以估佢都係咁嘅。OK，最後連呢個daily 佢都破埋嘅，咁就個單槍嚟啦。你就唔該走咗去啦。OK，呢度再咗咧，你就要揾位去撈股票。OK，所以我係用呢個slide instead of moving， 我從來唔用 moving average， 除咗嗰個長倉用個50 week 嘅SMA， 我係從來唔用 moving average 嘅。先。PCS 咧，基本上我係1%，我 day trade 一定係1% 嘅，或者 lower。我而家基本上做10張咧，都係我嘅0.3%。day trader 啊，因為而家你係做一個 short term 嘅 trading。OK， 你係炒緊波幅，你唔係炒大個餅。好多時候咧，你炒緊波幅嘅時候咧，你就一定要係 limit 咗你個 risk 去做呢個 PCS。好似而家我每一次做嘅時候咧，用3000零蚊博2000零蚊咁樣計啦，係 under 0.3%我嘅 total account， 即係未計我所有 asset 啊。如果計埋我所有 asset 咧，更加唔知。即係正常嚟講咧，我係 recommend 你哋個倉夠大咧，例如30萬，咁你就用1%，即係3000蚊度啦。OK， 如果你個倉細嘅話咧，冇辦法啦，咁可能就要用5% 咯。咁你錢少冇辦法㗎啦。OK， 因為你要justify 翻你自己嘅時間㗎嘛。咁所以點解細嘅倉容易爆？就因為佢哋嘅 risk per trade 高。你個 risk per trade 越低，你嘅爆倉嘅機會就越細。OK，
樣嘢係永恆不變嘅。你冇錢，你好似你開一個魚蛋檔，你死嘅機會係高過你開一間茶餐廳。OK，一定係咁嘅。所以呢個世界都係錢，揾錢都要有錢。Sarah，你問嗰個問題咧，咩叫做 PCS 點樣事先定 exit price 咧？係事先定唔到嘅喎，即係如果你 seven PCS 咧，7 DTE PCS 咧，一係咧你就揸到底，一係咧你就好似我咁有錢賺，大約50% 就先走一部分。但係因為我炒嘅張數多啊嘛，我咪炒一張啫嘛，我炒真係10張20張啊嘛，咁我就呢個 luxury 可以分住走咯。但係所以點解錢多又係一個好處，就係因為我可以炒多張，我可以分住走。但係你哋唔得嘅時候，即係個倉細嘅時候咧，只有一張嘅，咁你就真係要你即係如果個市好嘅時候咧，你就真係可以唔使理佢。做完之後就由得佢。但如果個市係咁動盪嘅時候咧，我就 suggest 你哋咧就50%，即係如果你嗰個 premium 攞翻嚟係2蚊嘅，你就1蚊你就走一半先咯。咁其餘嗰一半咧就 manage 咯。二零呢個問題就係 7 DTE PCS 係用15分鐘嘅，冇錯。喵你聽唔到係咪？喵聽唔到，喵聽唔到，聽唔到，聽唔到。我係同時我照做㗎啦，其實你唔會好多㗎。Day Trader 問呢個問題咧，7 DTE 1% 一個 trade， 可能5張啦，即係當你有有即係通常5張即係15，即係你大約有15萬到啦美金。咁你可以同時有幾多個 open trade 咧？我通常我見到就算嗰個都係，因為你其實唔會咁多嘅，一個禮拜可能1-2次嘅啫。好少機會你一個禮拜好多日日都有得 trade 嘅，所以基本上咧我係照開嘅，因為通常你開到咁上下第5日你已經 close 㗎啦嘛，所以我係照開，即係同一時間可能只係有3至5% 嘅 risk 咯。Sarah 有冇問題 ？Sarah 你個咩問題嚟㗎？呢個唔係問題嘅啫嘛，你係純粹係發表你嘅意見啫嘛。2有咩問題？仲有冇咩問題？今日主要都係講 swing 同埋講個7 DTE 咯，其實夠你哋玩㗎啦已經。你講已經講 Google 啊嘛係咪？Google 呢一個咧，即係話例如我開頭嘅時候咧，係唔需要睇呢啲嘅。OK， 因為日先有個同學就問我點解唔用 moving average 就用 send line， 個分別係乜嘢 ？OK， 當你開頭呢啲去留底嘅時候咧，我係唔需要睇 lower time frame。OK， 例如嗰陣時我話170以下啊嘛，170以下嗰陣時開始留。OK， 呢啲位我咪留一注，我係留咗3注嘅呢個大約係，總之我 total 係賺入咗係大約156蚊。你見我當時係唔使開嗰啲 lower time frame 嘅，因為佢都未升，所以你唔需要開 lower time frame 嘅 send line 去做嘢。聽到阿二玲 ，OK。咁當佢開始升啦，其實 Google 咧係好後期我先喺去9月，我好多啲咩 Meta、Microsoft 啊、JPM 咧，我6、7月已經開始去到 double top 噶啦。但係 Google 咧係跑遲咗嘅，去到差唔多9月先至開始爆。
OK，咁開始爆呢一橛，我都仲未開 lower time frame，因為我覺得跟住開始爆啦。一爆呢個位，呢個位可能我已經走咗1/3，我冇記錯，我係走1/3。咁就開始爆啦嘛，你開始要做 management 啦。開始做 management 嗰陣時咧，通常咧開頭嘅時候咧，我就唔會睇15分鐘咁短嘅，可能就睇個 1 hour，OK，甚至 2 hour 或者4 hour，OK，其實4 hour 都好少用啦已經。主要都係睇個 1 hour、2 hour，OK，你自己決定用邊個。可能呢個位我就可能要做出入啦，呢個位，呢個就 1 hour 圖嚟嘅。去到臨尾嗰時候咧，OK，呢啲位可能走咗，跟住呢度入翻，跟住呢度入翻 ，OK。但係其實我呢個位我已經走，我記得呢個位我走晒㗎啦，我都費鬼事炒啦已經。我記得 lower top 咧，我已經冇乜點理。但係如果你真係再想繼續去 manage 嘅咧，你開個15分鐘去炒，但係15分鐘你會好多出入嘅。OK，我係曾經試過用15分鐘去做出入，跟住頂唔順，跟住我就改用1個鐘頭咁樣去度做出入去 manage 嘅。但係 manage 到呢個位咧，我就走晒啦。OK，突然間呢幾日就砰一聲就爆翻上去，但係炒完就炒完㗎啦。我基本上我炒到呢啲位咧，我覺得呢隻 Google 係通常應該都係呢啲位呢度嚟到浮浮沉沉㗎啦，所以我就冇乜點做，再去睇呢隻股票咯。而家明明即係喺高位，你就用一啲 lower time frame，因為個 concept 就係話，當佢哋由一個 up trend 轉 down trend 嘅時候咧，佢一定係先喺個 lower time frame 15分鐘1個鐘頭先係破咗呢啲 send line 先嘅。send line 係一個牛熊分界線啊嘛，所以喺15分鐘係破咗，即係話已經 down trend 啦。其實呢啲位已經破咗，就變咗 down trend。OK，咁你就 expect 去到嗰個 1 hour。1 hour 破咗，你 expect 去到2 hour。OK， 就算你係鬧，你可能仲想覺得呢隻嘢真係好勁喎，Google 唔會死喎，咁你咪喺2 hour 嗰度做出入咯。即係好似之前Gilbert 教過你哋嘅，就話你哋決定揾一條 send line 嚟到做出入嘅，喺高位啊。我低位我從來唔會咁樣做嘅，我喺高位嘅時候咧先至會咁樣做嘅，所以係 manage 呢個高位。OK。你低位係估去 prediction 去到溝貨，去到高位嘅時候咧，你唔係估個 top，你係 manage 你個 top。明唔明意聽 ？Angle 你講嘅 7 DTE，OK 例如我嗰個 SPX 咁計啊 ，OK， 我抄翻個圖出嚟。俾到呢個 sell 啦 ，OK， 冇呢個 buy back 嘅。OK， 當呢一個 trade 咁計啊 ，OK， 5蚊啊嘛，5蚊，但我攞咗個9啊嘛 ，OK， 咁即係我個 max risk 係310蚊咯，一張。咁即係10張嘅就3100蚊咯。咁你基本上你個按金就係每一張就係310蚊啦。咁如果你攞2個半嘅，你咪250蚊咯。如果你係攞嗰2個2嘅，你咪280蚊咯，一張。好簡單嘅，嗰個係非常之簡單嘅一個計算方法。Shiny C 其實都係有少少 fuzzy logic 嘅，你唔好當 trading 係 exact science 先得㗎。嗱，睇翻嗰個圖先，呢個係高級。OK， 有時咧，我除咗 send 啦之外咧，我會睇埋啲嘅 green 啊嘛。
咁你見到啲位咧，其實係我通常用呢啲圖去做嘢咯，唔係 exactly 用嗰個聲嚟做嘢嘅。咁你話闊咧，你都係攞個大約230、238、240，你240走，你咪240入咯。你用238走，咪238入咯，好簡單嘅啫嘛。地產咧，你記住咧，地產咧，其實上星期講咗唔同嘅投資裏邊嘅嘢啊嘛。咁黃金其實老實講句咧，佢係跑輸咗債券嘅。債券其實已經係一個定期，但係嗰個債券咧係一個波幅嘅，所以就算你可能賺咗啲息啦，但你個債價會跌噶嘛，所以其實債券我哋通常我都唔會做，即係唔會去買嗰啲咩美國10年啊、三年啊嗰啲債券。我啲錢咧，我就咁擺喺 Wallet 度咧，我都有3.5至4厘半嘅。我使乜再做債券啫？嘥我時間。OK，所以債券已經 out of my portfolio。咁黃金其實你睇翻20年裏邊咧，可以跑輸晒所有嘅嘢嘅。係近年呢個世界局勢咁樣啦，同埋啲人唔妥美國啦，咁咪佢哋先至開始唔買美債，就將啲錢轉去買黃金。所以黃金先有咁大嘅升幅。OK，如果嚟緊美國仍然係呢個即係咁刁鑽啦，同全世界都喺度打交啊，喺度咩抽關稅啊呢樣嗰樣咧，咁啲人發覺美國佬係靠唔住嘅，咁繼續唔買國債嘅時候就繼續買黃金。OK，所以黃金暫時嚟講仲係長升長有，而地產咧。係你哋覺得地產好做咧？其實因為你哋咁啱喺香港，香港係一個高地價嘅地方啊嘛。地產其實好 tricky 嘅，地產咧一定要一個好嘅，即係我先我講過啦呢一句嘢。OK，嗱，你一定要喺個好嘅 timing。OK，買一啲好嘅 asset，合理嘅價錢。OK，咁但係問題就係、地產咧個 location 好緊要，個 timing 好緊要。我係20零年前咧，我就去買啲咩德州 apartment 咧，真係幾乎輸到我破產。我就發覺原來地產唔係咁簡單。第一你要一個好嘅 timing。OK， 大部分人都 distress 嘅，就好似2012年啦。嗰陣時一係美國地產或者係大陸地產都好低嘅，嗰陣時你買嘅時候一個好好入市機會，但係咪立亂買喎？唔係即係咩橡木頭啊、中山啊、咩寶安啊、咩龍華嗰啲走去買，你一定要買一啲好嘅區，OK，例如福田、羅湖、南山，一定要買好嘅區，OK，要好嘅 timing、好嘅價錢。好似而家你大陸嘅地產跌咗一半以上嘅，咁係一啲好嘅區可以喺羅湖市中心你買到半價買到翻嚟嘅，咁你咪自住嘅 OK 咯，你咪走去住咯，即係可以買咯，或者買一兩套咯。但係最緊要就唔好 leverage 咁高。好多時咧，我見啲人咧，就算買啱咗或者好嘅價錢、好嘅 timing，買啱咗好嘅嘢。去借90成，OK，咁有少少即係繼續跌嘅時候咧，你頂唔住，跟住突然間要用錢，我要供個女讀書，咁我哋就要 cash out，咁你就要蝕埋啦。所以 investment 好似你呢個 real estate 咧，因為佢嗰個交易費高啊，同埋嗰個 liquidity 低啊，好多時你買賣咧又要嘥好多時間啊，又要俾呢個食地價，跟住又俾 lawyer 啊，中介。即係中間係食你嗰啲錢啦，咁係尤其是隔山買牛，我見大部分人嘅隔山買牛，我識好多朋友買中山、惠州、珠海，OK， 買呢個 Manchester City，買英國嘅，買日本樓都係輸錢嘅。
就係因為中間個交易費太高，OK， 亦都唔熟悉當地嘅市場，OK，咁你其實如果你唔係一個資深嘅 investor，就係買嚟自住冇乜問題，即係買嚟喺好嘅 timing 買嚟自住一定冇乜問題㗎啦。可能買多你都有閒錢嘅，你可能股票賺得多嘅，你又唔想買咁多 SPY， 你咪買多一層咯。OK， 但係而家地產其實 out 咗啦，嗰個 market 咧，因為一來已經都係高啊嘛。咁同埋始終都係因為佢係不動產咧，好多時咧政府冇錢咯，開刀咧就開刀你嗰啲地嗰啲real estate 嗰啲 owner 嘅。咁同埋好多時候咧，嗰個 rental 咧，佢哋嗰啲租金咧會 limit 咗你嗰個 upside 啊！你好似黃金可以升4倍，你一間樓要升4倍要幾多年啊？20年咯，我諗大約要。所以其實長線嚟講咧，一定係即係買股票同埋買 index 係你哋最好嘅投資咯。就唔好話分散呢樣分散嗰樣咯。同埋就算你投資喺股票上面，你都係 focus 喺 index 同埋一啲好嘅股票。就唔會真係炒啲咩爆升股啊！你嗰啲可能你賺，可能一隻你可能賺到100%、200%，OK，但你唔會大倉噶嘛。咁你其實你浪費緊你自己時間，浪費你啲精神，OK，浪費你嗰啲彈藥。你寧願將啲時間精神擺晒你嗰個長倉同埋個中倉，同埋學識點樣去做個high probability swing， 就好過你走去嘥時間走去炒嗰啲爆升股。OK， 咁地產其實我都好少做，因為我好怕租緊樓俾人嘅。之前我之前買咗啲，我都係唔租嘅，就咁擺咗喺度。咁個價好，我就大約1-2倍我就賣咗出去嘅。但係升1-2倍嘅時候都要差唔多成6-7年至10年咯。咁其實老實講句，你股票升1倍有乜意啊？今次喺個底位嘅時候 ，Google 都升咗大約差唔多6-7成啦，已經。好多股票升1倍啦，已經咁你無需要去做 real estate 咯，因為你基本上股票同埋 index 咧，我係當係 cash 嚟㗎，我隨時要用咧，我隨時一撳個掣咧，我就賣咗出去，就即刻攞啲錢翻嚟㗎。你 real estate 唔係啊嘛 ，OK？ 而家個市差，好似Gilbert 咁樣好多 real estate 嘅，佢想走都走唔到 ，OK？ 咁你變咗係真係坐咗喺度喎，你焗住要交嗰啲利息啊！如果你冇 leverage 都仲好啲，你有 leverage 你又租唔到出去咧，你就真係好頭痕㗎啦。但係股票唔係啊嘛，好似股票我自 index， 有咩唔妥我就拜拜，我就走人啦，係咁先，唔同你玩啦。股票一樣啫嘛，股票突然你話係股票啫，但好多時候我啲股票已經賺緊錢嘅時候，我一 cash out 咁我就已經變咗錢㗎啦嘛，我唔需要又要揾買家啦，又要俾中間嗰條。嗰個 dealer agent 喺度食我嘢啦！你買股票全部都係零佣嘅，而家基本上係，所以基本上冇交易費，所以非常一個好嘅投資嘅 instrument 咯。有咩講下地產講完 ？OK， 有冇 Alex 兄弟做測試？上次Alex 咧。拜拜，有冇問題？你哋可以開咪㗎，你哋可以 request 開咪，跟住我開你個咪嚟講下嘢㗎。Alex 仲喺度 ？Alex 開咪講下你嗰個 7DT， 我未試過，你可唔可以？唔知可唔可以share 你個 screen 喎 ？Hello。有冇人做反應？冇人反應就係咁先。今晚其實好簡單嘅我 system 咧，你哋冇咁多咁複雜。你哋越複雜咧就越戇居嘅。有咩 cover call 啊？有呢樣嗰樣咧都傻傻地，一路跌咗又做 cover call。我都啲人真係懵下咁。OK， 絕對唔好做 cover call。OK， 做得 cover call 你就要揸到底，如果唔係你就煩死你。OK， 我未聽過人做 cover call 嚟到做 hedge 嘅。
Alex Pang 咧係佢話佢自己喺個大行裏邊做呢個量化交易嘅，我覺得就係吹水多過乜咯，完全一隻韭菜話自己喺大行做過，我就唔係好信啦。我覺得第一次聽人話做即係做 cover call 嚟做 hedge 嘅，但正常嚟講，大戶咧佢哋點樣做 hedge 咧？佢哋即係好似你 JP Morgan 啦，佢有個好大嘅SPY 嘅倉嘅，佢哋通常咧一定係買個 put，OK，大戶會買佢嗰個波幅太大嘛，波整唔到，轉身又難，OK，咁你多頭咧嗱，咁啊佢有點樣做咧？就買個嚟到做個 hedge，跟住 sell 個 call 就一個賺乜邊入。就補翻嗰個 long call。咁如果佢哋覺得唔需要做到 full hedge 咧，佢哋就會再 short 一個 lower，叫做 partial hedge，即係落翻啲呢個叫 partial hedge 出嚟，你 long 咗個put spread 啊嘛。因為其實 index 嚟講咧，去到某個位可能30咧就會升啊嘛，所以你唔需要做一個 full size 嘅 hedge 嘅，所以就通常做一個 long call。例如攞呢個6360嘅 put，要 short 一個68嘅 put，攞翻啲邊形去幫補630嘅 put，跟住再一個可能 sell 一個680嘅 call，令到去幫補你呢個嘅 put， 通常就咁樣做 hedge 嘅。你哋細戶嚟講咧，根本就你 hedge 乜鬼啊！你我做個 SL 唔同，你咪走人咯，咪等下次再做嘅嘢咯，就唔需要做啲咩 hedge 嘅。喂，聽到 ？Hello， 聽唔聽到？聽唔聽到？OK，嗱，講晒啦，冇下次啦。OK，嗱，再講多次，上個禮拜咧，我哋因為Maggie 嘅關係咧，我哋就 set up 呢個股票地區。OK，你見到都係好簡單噶啦。如果你炒股票嘅 day trade 都係 F4 RS9 上面咧，又係 Auto B2 MTB 加 pivot 同埋15分鐘一個鐘頭兩個鐘頭。你咁嘅款咧，呢啲股其實已經很平啦。OK，你亦可以炒嗰個 call， 但通常呢啲我就唔會做啦。我哋會揾翻啲係呢15分鐘一個鐘頭兩個向上嘅呢啲位，呢啲股票去做 long call 咯。明唔明我講咩？例如 TSM 係咁樣嘅。OK，如果我要做 long call 嘅，我炒 day trade 嘅，我寧願揾呢啲位，即係揾呢一隻股票，就係15分鐘高過一個鐘頭，高過兩個鐘頭嘅去做 long call。你見到呢啲好多股票而家咧都係調翻轉㗎啦，已經，所以你要小心啲咯個 market。大部分嘅股票而家都係向下嘅，SMCI 就係向上嘅，暫時嚟講仲係 OK。咁你其實有時要留意下呢三條唔同嘅 SL 咧，佢哋嘅 combination， 佢哋有冇 mingle 嘛？好似而家呢一排咧，點解我叫你哋要小心啲個 market 咧？就係嗰個例如呢個係 ES 15分鐘啊嘛。OK， 你睇翻 ES 15分鐘。OK， 你基本上而家成堆梅菜咁樣堆埋一堆，嗰個15分鐘 under 2 hour under 1 hour。OK， 咁呢個所以呢個 market 咧係比較去
難 trade 嘅啦，已經開始係唔係一個 clear 嘅 uptrend，所以呢排我要比較即係睇住嗰個 long-term portfolio 多少少咯。即係例如呢度我睇住個 long-term portfolio， 因為我 long-term portfolio 嚟噶嘛，我哋會成日睇住嗱呢好似呢一度已經差唔多啦，見唔見到啊？呢個係嗰個 market timing， 上個禮拜有講過嘅，可能你哋又 miss 咗。即係逢喺呢一度咧，其實等於叫你 risk off。OK，risk off 同埋 risk on 呢個 concept 就話 risk off 咧，即係話我哋而家要離場啦。OK，我哋要去企埋一邊，就叫 risk off。risk on 咧，即係我就入翻個場啦，我入翻個場同你玩啦，咁咪叫 risk on。OK， 呢啲位我哋 risk off 嘅。OK， 呢個係一個新嘅 indicator。呢個就 market depth。OK， 就呢啲位。呢啲位我哋，所以我話我係 time 嗰個 bottom 就咁解啦。我係 time 我個離場位，同埋我 time 我嗰個入場位。咁如果你好多人咧會教你哋咧持續買進啊、長期入市啊嗰啲嘢咧，但係佢哋冇一個機制教你哋點樣離場再入市咧，其實好蝕底嘅。好似嗰日我聽蕭若元講啊嘛，佢話佢而家個 system 咧係呢幾年發明出嚟嘅。佢話佢2020年3月 COVID-19 嗰陣時候咧，睇住嗰個佢嗰個 portfolio 咧跌咗四成，係乜嘢都做唔到。佢就痛定思痛，就開始慢慢諗點解離場。所以佢呢一排我聽佢講咧，佢呢一排係減咗20% 嘅倉嘅。OK， 咁開始其實佢而家講緊嘢咧，就等於而家我做咗好多年，我2008年已經做緊呢樣嘢。我已經做咗差唔多20年㗎啦。OK， 佢而家先至話呢幾年發明佢呢套嘅 system， 但我呢套 system 係講咗係2008年我已經用到而家。OK， 咁係 based on 一個就話長時間喺個 market 裏邊 OK 持續買進呢個 system 裏邊，我係將佢改進咗，可以改進到去幾時離場，幾時再入場。OK， 我係唔需要去承受呢個咁大嘅心理壓力。OK， 當呢個咁樣跌法嘅時候咧，當時我係3月尾我係走咗嘅，所以4月嗰陣時咧，我好輕鬆喺度撈股票，慢慢揾個位去再入翻個 SPY 分注入，跟住再全倉入翻去嘅。所以我嗰個 system 咧係好 mechanical 去做嘢嘅。Ripple 咧就真係要揾阿 Chris 講啦。我哋阿 Chris 咧就係呢個比特幣小王子，不過今日瞓咗覺。揾一日咧揾阿 Chris 同埋阿 Vincent 出嚟傾下偈。但係 BTC 咧其實又係一個叫做避險咯。但係今次咁大嘅險咧就避到全部死晒咯。因為佢有啲機制啊，同埋佢哋有啲算法咧係幫你斬到一無所有嘅。好似之前星期五咧嗰日大跌市咧，其實係一個 USDE 出咗問題，佢哋個算法出咗問題。Suppose USDE 係一個穩定幣嚟㗎嘛，佢用嗰個唔知咩 Delta Neutral 嘅 hedge 嘅方法，講到好神奇，可以穩定到 USDE 係1蚊㗎嘛。但係嗰日咧唔知點樣出到啲蚊，因為好多人拎 USDE 咧嚟到做嗰個保證金啊，又唔知點樣 leverage 咧，搞到嗰隻嘢咧越嚟越複雜。啲一開始即其實都係人嘅貪婪嘅性格咯，佢搞到一件嘢好複雜，就好似之前2008年 OK 嗰個mortgage back 嗰個 security 咁樣，又係人嘅貪婪。將一件嘢明明冇乜問題嘅，越玩就越癲，玩到去全世界都死嘅，就係2008年嘅事。咁星期五呢個比特幣嗰個大跌市咧，而家咁跌法咧，都係同一個問題，都係啲人就係大個貪婪啊，即係玩好多衍生工具啊 over leverage 啊，咁咪爆咯。所以如果你唔係好熟悉呢一個比特幣咧，其實比特幣係所謂叫做避險咯
OK，因為而家啲人唔信個政府啊嘛，尤其是唔信美國佬啊嘛，咁咪開始慢慢 accumulate 呢個比特幣。但係始終都係人嘅信心問題咯，同埋佢哋嘅太多嘅 leverage 咧，你就會爆噶啦。所以玩比特幣要小心啲咯。咁如果你哋真係想識多啲，其實我就淨係買 ETH 嘅啫，我就冇買 BTC 嘅，因為 ETH 佢有個應用嘅嘢啊嘛，佢係好多嘅 blockchain 咧都係用 ETH 嘅，所以我以前咧我係 accumulate 嚟個 ETH，我就冇買 BTC。咁我喺 Robinhood 嗰度買嘅，咁買咗之後我就擺到我度，冇乜點理佢嘅。但近來我都已經賣咗好多出去噶啦，剩翻唔係好多嘅啫。咁今次大跌市都唔關我事，因為我都冇 leverage 嘅嘢。我諗第二日先至再講 grid 啦，今日太長嘅時間。OK，day trader 咧，你要等遲少少Alex 咧去再俾翻嗰個7DTE 嘅 lot 俾你。而家仲執唔執？聽唔聽到？執唔執？唔執都差唔多收線啦，大佬。有2個鐘，我把聲沙晒。佢要下次啦，我諗今次都係講唔到啦，太長啦。唔係 day trade 其實冇乜所謂嘅。Winker 你個問題咧，day trade 咧，我有時 day trade 都會做 long side 嘅，因為佢跌得太勁嘅時候咧，好多時候都會 bounce。因為我嘅 tendency 做 mega 咧，我都做 long call，但係當係個市係好明顯一個跌市嘅時候咧，我多數去炒 SPX 嘅 CCS 多咯。其實我好少炒股票啦，已經。大家仲有咩問題？冇咩問題咧，你哋去飲茶啦，撚煮時間啦。相如你問大市上下行如何辨別大市？呢個問題咧，其實都幾難，因為好多時候咧都係靠經驗咯。如果突然間我星期一俾個 warning 你哋，星期二我叫你哋小心啲，都係上下。其實我嗰時我係冇水晶球㗎，但事實證明咗我講嘅真係啱喎。因為呢幾日咧真係大上大落，大上大落。純粹係因為好多嘢咧，你睇到佢嗰個 price action 啦，你平時係個波幅係大約係50點嗰啫嘛，幾廿點嘅就係而家啲波幅咧低到咧，但係突然間個波幅可以去到200點咁樣咧，你就知道有問題㗎啦。咁再加上呢一排Donald Trump 同埋習近平成日喺度鬧交啦，咁尋日應該就係嗰個 credit issue 啊。有2間 bank 爆煲啊，咁同埋有啲大行佢哋有好多壞帳咧，所以呢2日基本上係嗰個 credit issue，所以大跌咯。咁而家基本上都係一日升一日跌，一日升一日跌㗎啦。如果你哋真係唔識炒咧，會係即係好似 K6 K12咁樣咧，俾人哋打完又啊打咗面㗎啦。所以點解我話短炒係難，就因為你哋半市仲係未到家咯。但係長線嗰度好簡單嘅，你嗰個 long term 咧，其實而家係嗰個你嗰個SPY 或者 QQQ 要做 management 啫嘛，你咪盯住佢嗰個two hour SL daily chart 或者係嗰個 8個鐘頭嘅
8 hour 嘅 chart 裏邊嘅4HR 咯，或者650咯，我而家用緊650或者630。OK，650、630你自己決定係用邊一條。OK，你有時間嘅，咁你咪650咯；你冇時間嘅咪630咯。你buffer多嘅你咪630咯。我有時冇嘢做，我有時我冇起身嘅，我真係630我唔理佢啦。OK，我而家起身嘅，得閒冇嘢做嘅，我咪改咗630去650咯。我幾時再返香港啊？可能有機會11月，因為 William 咧想叫我11月返香港開公司，就開個正式嘅公司去做教學同埋做呢個 funding 嘅。大家未定，如果11月唔返咧，就下年2月咯。大市大跌走唔切，我係會就係睇 SL 咯。好似我會長時間咧喺嗰個retirement 裏邊咧 update 嗰個 SPY 嗰啲㗎股票，我走晒㗎啦。OK， 我剩翻好少嚟到我度掟，可能我剩翻10股Google， 10股 UNH，OK， 有少少 Meta， 有少少 TSM、NVDA 嚟到睇住個市啫嘛。好係無關重要嘅，可能10股8股咁樣嚟到睇住個市嘅咋。我基本上係長倉，已經一長倉喺度 manage 啦。股票我係走晒嘅。OK， 咁因為而家嗰個你睇因為點解我好多時你會睇翻我嗰個微信圈咧，會見到點解我好多時我都會早知道嗰個 market 點樣行嘅，就因為我係炒 DJES 噶嘛，咁我好似我係及住個15分鐘噶嘛，咁我15分鐘一出問題，跟住去到1個鐘頭嗰個條 SI 都 break 埋，2 hour SL 就 break 埋，4 hour SL 就 break 埋嘅時候咧，你就要好小心啦。OK， 你見到其實而家你睇翻嗰個SPY 嗰個圖，同星期五到而家基本上都係一個好大嘅大波幅上落啊嘛。咁你一定要等佢 clear 咗呢一個位 consolidate 完啦，佢就會再話俾你知係向上定向下嘅。OK， 我自己就覺得會向上咯。OK， 但係而家係一個有波幅冇升幅嘅 market 咯。咁睇下先，630萬一，630我走喎，你買？喂，我同你講好多次，長倉係全倉入嘅 ，OK？ 咁你630入咗，咁你未 set 個下一個位走咯 ，OK？ 可能要 set 630入。而家630入咗咧，我都唔知邊個位入啊！因為630如果真係630 stop 咗之後咧，佢有機會去到68嘅啦已經。OK， 所以你小心少少咯。話你班人都唔想我走喎 ，Winka， 你問嗰個 ES Live 咧，嗰個 streaming 咧，嗰個我有個 document 講佢㗎。OK， 你有冇睇過嗰個 document？ 喺 education 裏邊咧，個 streaming 咧，我有一篇嘢呢度叫做 Option Spiders 15 minutes streaming。Pinker， 你望一望呢一個 document， 佢主要都係其實講一啲即係俾你睇到嗰個 market sentiment 啊，即係當日嚟講，佢嗰個 VIX 點樣走勢啊，佢嗰個text 咧係 positive 定 negative，ADD 即係 advance decline 係紅色定係綠色，你睇緊嗰個大市裏邊當日佢哋嗰個情緒啊，嚟到做 day trade 嘅。跟住啦，我講過咧 SPY 我啊 QQQ，OK， 而家我係 SPY， 但我有機會轉 QQQ， 唔好咁複雜，即係你需要係揀一隻咯 ，OK， 揀 QQQ 啦而家，即係如果你正常嚟講，如果你想食10年呢個 AI 大市嘅時候，就揀 QQQ。
但係 QQQ 個波幅會高過 SPY 嘅。OK，咁因為 SPY 佢有啲傳統嘅公司啊，嚟到燉翻勻個 market 噶嘛。咁基本上呢兩隻咧 QQQ 同 SPY 都係同一個走法噶啦。但係 QQQ 裏邊咧有70幾個 percent 而家係 AI 裏邊噶，因為 JPM 做咗一個 research 咧。大約有41隻股票係 AI related 嘅，例如directly related to AI 啊、AI 嘅基建啊、AI 嘅 energy 啊啲嘢嘅。咁41隻股票裏邊有21隻股票咧，就喺 QQQ 裏邊，而呢21隻股票喺 QQQ 裏邊咧佔嘅比重 market cap 咧係大約60幾個 percent、70% 嘅。所以如果你話你係唔想煩啦，唔想去又要買咩 CLWV 啊、Oracle 啊嗰啲Oracle 我講開 Oracle 我講咗你哋唔好買 Oracle 今日跌咗7% 嘅 OK。Oracle 好大問題，佢個 profit margin 低嘅，同埋佢要借好多錢 OK， 佢基本上玩大咗嘅，所以今日係跌咗7%咁滯 Oracle。你哋如果喺AI 裏邊咧，你最好就係玩NVDA 同埋 TSM 同埋 Tesla 最穩陣嘅。咁如果你真係最簡單，你話想食個 AI 大 chain 嘅10年裏邊嘅，咁你就可以做 QQQ 咯，就唔好就做 QQQ 就做 SPY， 因為你走唔切啊，你 management 好鬼煩㗎。唔係啊，阿梁小姐，阿 Maggie，你其實可以入嘅，即係例如好似今日咧，咁你未喺嗰個低位63，都其實尋晚咧，我係想入嘅。尋晚嗰時咧，我睇住個市係咁暴跌嘅時候咧，我係想撈啲 NVDA 啊、TSM 嘅 OK，但係奈何我太攰啦，已經去到成啲點零2點鐘，我好眼瞓。咁其實你可以撈一撈嘅，咁你 SPY 撈一撈咧 OK， 你就撈一撈，例如你630入嘅，或者650入嘅，你咪630息個630走咯，你咪輸20蚊啫嘛，20蚊即係幾多錢啫？20蚊其實好細嘅 percentage。阿 Chris 講過嘅，阿 Chris 話你而家你短期你輸到1-2個 percent， 你長期嚟講1-2 percent 唔係錢嚟㗎啦，已經係可能你10年之後咧，高個 SPY 咧去到3000嘅啦已經。所以你唔需要話對咁緊張去你而家輸少少，因為你個長倉嚟㗎嘛。你唔好同我講話長倉，你下個月或者半年之後你要攞啲錢出嚟再去買樓，呢樣嘢就唔係長倉嚟嘅。長倉基本上你係冇必要冇 emergency 你都唔會攞出嚟用嘅。OK， 你係擺一世嘅，基本上係根本就係留俾你啲子孫㗎，差唔多係，就唔係一個 swing 倉嚟㗎。你基本上係持續買進 OK， 長期喺裏邊嘅。如果你睇翻個歷史裏邊嚟講，即係你 compare 唔同嘅投資嚟講啦 ，index 咧佢哋個複息咧大概差唔多有10% 嘅，即係每一年有10% 嘅回報㗎。即係咁多年嚟講，佢係跑贏晒所有嘅金啊、債券啊所有嘢。OK， 即係唔好計 BTC 啦。OK，BTC 係一個另類嘅一個嘅。BTC 係一個 speculative 嘅嘢嚟嘅 ，OK， 咁佢個大上大落嘅，咁你可以用少少錢去玩 BTC 咯，但係你嘅主倉一定係 SPY 或者 QQQ。咁而家用我呢個 system 之後咧，你係基本上一定係唔止10% 嘅 return on investment 嘅，所以你一定係跑贏晒所有嘅嘢嘅。再加上你如果用我呢個system 啲 indicator 去撈啲股票，你再多一個 bonus 㗎。所以基本上你係呢一個 system 好 solid， 我係用2008年做到而家，我都係用呢個 system 去玩咗咁多次嘅大跌市嘅。所以你要好好地咁去睇翻晒我所有嘅 document 啦、PPT 啦、PDF 啦，去明白成個 system。即係唔係揸在招值嘅，好多時呢啲嘢咧係真正嘅財富轉移同埋財富嘅 accumulation 咧，係一個長線去做嘅嘢嚟㗎。OK， 唔係去炒買賣，你炒買賣就可以賺錢。或者你買樓，你都要揸好多年，你先至可以一個好好嘅回報啦。你話今日買
下個禮買個樓花，我半年之後賣翻出去賺嗰個樓花，你賺得幾多錢啫？賺得好少錢嘅啫嘛。即係你一定要喺一個長線去睇一件事咯。財富係一個，而家我教呢套嘢咧，係幫你哋點樣去避開個衰運，而當有好運嚟嘅時候咧，就點去把握呢個好運。其實有人做一個即係實驗咧，其實一個人大富大貴咧，就睇佢有幾多次好運，幾